假設1月13號呢條腰帶你攞走咗啦，之後嘅路你想點樣行？咁尷尬嘅問題都有嘅，好多男仔 DM 我話好想俾我打咯。留咗幾多手先？唔話你聽，你睇我比賽咪知咯。今集咧就請咗美琪啦，呢一個選手我一定要好隆重介紹。點解咧？嗰場16個拳手裏邊咧，我就最睇好呢一個嘅。咁啊點解？其實我上次喺你同阿歐瑩瑩打 Fight Night 嗰陣時嗰條訪談節目，我係有講過點解。中意嘅話可以去睇翻。咁啊，美琪介紹下自己先啦。好，大家好，我叫黃美琪。咁咧，我今年咧就應該27歲。咁咧，我係打呢個超初量級嘅女子比賽嘅。咁簡單少少，即係講下幾時開始打拳？打拳嘅話，應該係12年前啦。嗰陣時我仲喺中學咧，咁嗰啲減肥班咧，咁就上咗去而家間拳館度去練拳啦。咁一開始其實都一直都係減肥嘅啫。咁如是者咧，我都打到去我大學畢業嘅時候。咁我大學畢業嘅時候咧，咁我就因為練咗好耐拳啦，咁跟住教練就覺得啊，不如試下去玩下對打咁樣。咁所以其實我係大學畢業咧先會開始有對打嘅訓練啦。咁跟住咧，我第一次出道去打啲公開賽，嗰時打業餘嘅話咧，就應該係2023年嘅10月啦。因為嗰時咧，我係大學已經畢咗業啦，咁可能就練咗1-2年拳咁樣，係啦。咁跟住咧，我嗰時係讀緊 master 嘅。係咁，我嗰時就係一邊讀緊書好辛苦咁樣，一邊練拳咁樣去出道嘅。係啦，咁所以我去到上年打緊呢個業餘嘅積分賽嘅時候咧，我都係好辛苦，因為嗰時我係仲讀緊書啦，又要出實習啦，跟住嗰時又要幫人補習咁樣，咁就係半工讀嘅情況下咧，咁就完成到我嘅學業啦，咁同埋都可以拎到業餘嗰條腰帶，咁所以我都覺得好開心。業餘嗰條腰帶係咩磅啊？嗰個冠軍係嗰條係54公斤嘅。咁啊，同瑩瑩嗰陣時都係同一個級別嚟㗎嘛。係啦。點解咁多個運動裏邊你會揀 boxing 咧？其實我嗰時咧，一開始畢業嘅時候，我都有玩健力嗰啲運動嘅。咁因為我會覺得咧，其實可能成班人練拳個氣氛咧好開心啊，咁所以我就選擇咗打拳擊。咁同埋咧，因為可能會一直見到自己有進步啊，咁同埋會知道自己可能有擅長啲腳步可以應用到嘅時候，就會開心，有嗰種成就同埋滿足感，跟住就一直繼續咁樣打落去咯。我哋回想翻你第一次出比賽之前啊，有冇諗過自己會去打比賽？其實一開頭其實都冇啊，因為我打比賽係就係教練叫你打，即係有少少係滿足人哋期望啦。咁佢覺得你可以做到，咁咪試下咯。即係你打第一次踏上擂台之前啦，同你即係你未入去擂台嗰陣時，你總會有個 expectation 啊，我入到擂台會係點咧？啊，我會打成點咧？啊，我條路會點樣行咧？咁去到你真係踏入咗個擂台嗰陣時，喂，呢件事有冇分別咧？哇，有好大分別啊！咁首先我本身打即係打啲館賽嘅時候咧，因為我啲拳本身好輕嘅，咁所以我本身望唔到自己有任何未來，即係諗住都係玩下咁啫。係啦，咁跟住去到今年啦，咁今年可能開始選擇咗打職業嘅時候咧，咁我就即係擺好多訓練去自己弱項嘅地方啦。咁見到自己進步啦，即係可能啲拳就比之前重咗好多啊。咁跟住慢慢咧就覺得可以試下打職業喎。但係以前係從來冇咁樣諗過咯，因為會覺得即係呢條路好辛苦喎，又要讀書又要返工咁樣，點樣做到啊？同埋會覺得個可能性好似好低嘅。係，但係隨住自己去進步，擺咗好多時間去投入咗落去嘅時候，就覺得好似都可以試一試。嗱，嗰陣時就話讀緊書啦，又要考試啦，又要實習啦，又要練拳啦，咁就去打業餘啦。咁其實你而家返緊工㗎嘛，咁我知道你係做社工啦。咁但係做社工嗰陣時嗰個工時其實都幾唔定嘅，我知道。咁會唔會話雖則少咗讀書呢個時間，都會唔會仲係好辛苦咧？因為有比較之下就覺得好輕鬆咯。因為以前咧我都係返緊同一份工啦。係即係因為嗰時雖然個職位唔係社工，但係都係同一個項目嚟嘅，咁所以咧，我會覺得我少咗讀書呢 part 之後咧，我突然之間就好多時間啊精力就可以投放喺拳擊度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雖然要返住工去練拳啊，咁即係可能要收工之後先可以做到，但係我就會返工嘅時候會好期待即係收工可以返去練拳咯，又可以見到班師兄弟，我就會開心咯。咁你社工其實係睇緊咩範疇嘅朋友仔啊嘛？我而家咧係喺觀塘區咧係做緊個隱蔽長者嘅服務，咁就會透過可能家訪嗰啲就去揾一啲即係可能平時會係比較社交疏離，即係唔會去啲社區中心嘅長者，咁就睇下佢哋有冇啲乜嘢需要咁樣。有冇因為 boxing 而幫到佢哋？
暫時可能冇呢個機會，我都努力發掘下會唔會可以幫到佢哋。都可以嘅，因為其實我哋有個同事 Teresa 啦，咁佢都係有做開啲長者服務，有 boxing 都可以幫到好多有柏金遜啊、獨居啊嗰啲都會揾得翻一個樂趣咁樣，可能第時有機會呢個界別嘅朋友想揾社工幫手對長者嘅，可以亦都可以揾下美琪咁樣。咁我哋講下比賽啦，1月13號啦，咁啊第一場嘅職業賽，咁啊同你之前打嘅比賽應該全部都好唔同啦，由3個 round 變4個 round，咁啊拳套上邊亦都由10安士變咗做8安士，緊唔緊張咧？我會覺得係比較期待同埋興奮咯，因為即係我會覺得啊，即係如果而家打職業，我唔需要戴頭盔啊，跟住同埋個拳套又細咗咧，我會覺得嗰種實戰感覺係更加開心啊！即係可以兩個一齊咁樣去搏鬥咁樣去打咧，我覺得好刺激咯。即係咦，好強悍嘅性格嚟嘅喎，即係中意你死我活嗰種。因為平時可能喺館咧都係同啲男仔去對打咧，因為通常打拳都係男仔多啲咧，咁所以可能就慣咗係呢種風格咧，跟住就會好期待咯。咁啊2個月前就其實同盈盈打過一次啦，你覺得嗰一場雖則我哋就叫做表演賽就冇結果嘅，如果真係比分上嚟，你覺得你嗰一場嘅表現係點樣？我會覺得其實大家都係5-5波，因為即係各自都有自己擅長嘅嘢喺嗰場度發揮。係咁，同埋因為我諗大家可能都係未係正式對戰咧，咁可能都留咗一手咁樣，係啊，所以我都好難講。留咗幾多手先？唔話你聽，你睇我比賽咪知咯。OK， 咁叫做打過下啦，咁啊盈盈亦都係好經驗豐富嘅香港冠軍啦，你就係比較即係接住佢嘅香港冠軍啦，有冇壓力啊？有啊，但係我會覺得係好榮幸啊，因為可以對一個咁有豐富經驗嘅對手咧係好難得嘅。有冇因為佢之前即係有冇繼續 look 佢以前啲比賽啊，或者你哋兩個打嗰啲比賽有啲針對性啲嘅訓練？又冇特別，因為可能本身都知道佢可能腳步比較好，咁所以就可能個打法都會可能留意翻究竟對啲腳步比較好嘅選手會點樣打咁樣，咁就冇話特別睇翻以前啲片。咁如果嗱真係要咁樣講，你一定有高低噶嘛？你覺得有啲咩係一定好過佢嘅咧？而家？我覺得可能係臂展咯，因為我就嗰日睇個海報係啦，因為我見我個臂展係會長過佢少少嘅，咁可能即係我覺得可能有時 jab 啊咁嗰啲距離可能就會好啲咯。有冇話咩 game plan 啊？即係我唔想打足4個 round， 我諗住2-3個 round 就搞掂佢喎。哇！我定係穩穩陣陣打晒4個 round 贏點數咁樣咧？如果我有能力嘅話咧，咁我都希望唔使打晒4個 round，即可能會唔會可能2-3 round就可以 KO 到咧？但係我都明白女子拳擊相對咧，可能就係比較挑戰性咯，咁都會係一個目標嚟嘅，但係就盡量試下咯，唔得就努力打晒4 round 咯。而家幾多歲啊？我而家今年27。27歲，咁啊盈盈就40歲。你覺得呢個年齡嘅分野喺呢場比賽裏邊有冇關鍵性？我覺得佢因為佢始終40幾歲，咁可能佢打咗好多年拳，佢有好多經驗啦。咁或者可能佢同我對打嘅時候，佢可能會預計到我啲動作啊咁樣。咁所以我經驗上咧，佢可能就會略勝一籌嘅嚇。但係可能唔知體能上即係會唔會可能後生會唔會相對好少少？咁當然我相信盈盈佢都好努力去備戰，佢應該即係可能訓練得好充足咁，所以我哋都唔會咁容易輕敵嘅。好啦，我假設啫嚇，假設1月13號呢條腰帶你攞走咗啦，之後嘅路你想點樣行？之後我會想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出到國去打唔同嘅比賽，因為我而家暫時所有比賽都係本地度進行嘅，咁就想睇下之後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出國打比賽，代表香港。目標係想去到邊度？我都唔知啊，因為而家第一場職業，我就想試下究竟自己嘅能力去到邊度咯。咁樣嗱，有一樣嘢咧，我就一開頭我咪話咗點解呢個拳手係我最 eyes on 嘅，咁啊男朋友喺度，但係我都想問一問，你攞完條業餘冠軍係咪？咁嗰條腰帶你就即刻着比基尼影咗個紀念照啦，係咪？職業嘅冠軍腰帶啦，你攞咗之後，你有冇諗過即刻？咦，點樣去慶祝咧？點樣去紀念咧？我又冇諗過呢個問題喎。首先解釋翻點解我會着個泳衣咧，係我嗰陣時咧問我男朋友話，我要影呢個拳手相，我着咩好咧？跟
跟住係佢覆我泳衣嘅，咁所以咧我先會着緊泳衣去影啦。係，同埋因為我嗰時都係諗住搞下笑，咁所以我都係 post 喺自己 social media 度啦。咁所以我就冇 post，即係冇 send 俾你做我個比賽拳手相。係因為我同其他朋友討論咗好耐，即係咁樣又好似唔係咁恰當喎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如果之後都唔知喎，帶翻館再研究下啦。如果有呢個機會嘅話，即係好啦，呢個問題又交翻俾男朋友啊。雖然佢咪唔喺度啊，但我照問咗先。嗱，男朋友一條職業嘅腰帶 step up 咗啦，你覺得點樣去即係呢條帶應該攞啲咩一齊影咧？咁唯有買個套新嘅泳衣俾你咯。哦好啊，新嘅泳衣咁啊，再影咁啊，希望喺周圍私心地我都想係嘛，都要睇住呢條腰帶又配一啲特別啲嘅效果嘅係咪？咁啊，希望你會攞到呢條腰帶啦。咁最後睇下有冇啲咩想同瑩瑩講？我會話我好期待同你對戰。咁因為我都知道你好經驗豐富啦，咁所以我都會好努力去備戰嘅。咁所以我就想我哋喺個擂台上面可以一較高下。除咗瑩瑩啦對手啦，咁啊仲有啲買咗飛或者未買飛嘅朋友啦、觀眾啦，或者 haters 啦，唔知你有冇啦？有冇啲説話都想同佢哋講？其實我覺得咧，其實好多人係睇唔起女仔打拳㗎，即係可能佢哋會覺得啊，同女仔打拳，即係女仔係嗰啲我是但攞張凳我都可以揼，即係揼親你咁樣嘅。係因為我以前啲另一半嗰啲其實都唔係好支持我打拳啦，因為佢覺得啊，我求其都可以打死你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其實係好唔尊重拳手啦，因為其實我哋雖然女仔拳手可能我哋女仔力度咧係冇男仔咁犀利啦，但係其實我哋都俾咗好多心機去付出啦。咁如果我覺得有時即係可能我對一個完全唔識打拳嘅男仔新手啦，咁如果打 boxing 嚟嘅話咧，我係唔覺得佢一定係會即係一定要打死我咁樣咯，係咯，即係我覺得即係都未必嘅，因為有其實你平時喺館度對練咧，咁都有男仔啊嘛。咁有時大家啲男仔新手其實咁我又唔係好睇得出佢哋真係可以有打死我嘅能力咯。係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啊，即係如果有時有啲人係冇打過拳嘅，咁跟住好有自信嘅話，我都覺得佢可以嚟我哋拳館揾我哋唔同嘅師兄弟啊，揾埋我一齊訓練下，試下先，係試下先咯。咁啊，如果真係覺得女子拳擊唔好睇嘅話，咁我會建議你哋喺我哋嘅 YouTube 度睇翻美琪同瑩瑩第一次嘅對決。咁啊，希望你哋直頭入場睇下究竟有咩分別。其實我話你知，佢兩個打得係好好睇，即係嗰啲動作係華麗啦，效率高啦。力量都唔差得過男仔嘅，因為我哋喺 Fight Night 嗰陣時都聽到係嘭嘭聲嘅。咁啊，未買飛嘅朋友，我都覺得你哋應該要為咗呢一場要入場睇咯，係咯。未多謝你啲買咗飛嘅，係真係多謝我朋友、屋企人咧，即係會特登即係抽時間啊買飛過嚟支持我。我到時都會盡我嘅能力俾大家睇我嘅實力嘅。好啦，對自己攞呢條腰帶有幾多信心啦？都有8-9成信心㗎，因為我覺得你一個冇自信嘅拳手就唔應該打拳咯。因為你打拳你係諗住贏㗎嘛，你唔係諗住輸㗎嘛。咁就一定要嗱，都係嗰句，一定要入嚟睇。希望呢條腰帶好精彩咯！即係我呢一場係已經擺咗做呢個，我哋有5場 Rookie King 有3場 Pro Fight，呢場係 Rookie King 嘅 main event 嚟嘅，係我自己由嗰日 Fight Night 開始，我已經 mark 咗呢一條帶係呢2位女士打㗎啦，一定包保精彩嘅。咁啊，先睇 Fight Night，睇完之後再入場支持2位，好冇？我有一個問題都可以問我先嘅，即係我頭先幾任前任啦，都唔係幾支持你打拳啦，而家男朋友係好支持啦，即係都可以表達下啲心意㗎嘛。係咁尷尬嘅問題都有嘅，係咁我會覺得咧，首先有個會支持自己打拳嘅另一半係好重要啦。咁同埋而家嘅男朋友咧，佢都會係識得打拳啦，咁所以其實佢都會係同我一齊備戰啊。咁有時可能係 weekend 嘅話咧，咁佢會可能幫我揸把啊。咁同埋咧喺體能訓練上或者係飲食上咧，佢都會指導啦。咁甚至乎咧，咁其實基本上我而家嘅作息啊，我啲3餐咧都係由佢負責嘅。咁家務嗰啲更加係啦，就完全唔需要我嘅。咁我就係一個專心去負責訓練嘅拳手就可以啦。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係好幸福嘅。24孝，真係。咁有冇話點解之前有啲唔支持啊？因為佢哋其實佢哋有啲係擔心你整親嘅，即係講真冇人會想另一半可能俾人打到即係個頭瘀晒，係即係好似屋企人咁樣。即係我父母其實都唔係好中意睇我打拳，因為即係始終有時見到個女俾人打瘀晒，其實佢哋都未必話好開心。但係佢見到我好即係佢哋其實都睇得出我擺咗好多努力去做緊我想做嘅嘢。咁佢哋即係雖然唔想我俾人打親，但係見到我努力，佢哋都會願意嚟支持我咯。即係見到你喺
擂台嘅背後係開心嘅、笑嘅、發光發熱嘅咁樣，咁啊係啦，繼續支持我哋嘅美期啦，1月13號 Rookie King 嘅 Main Event 就係第5場嚟嘅，咁啊記得睇啦 ，OK， 咁啊加油啦！希望呢條 belt 係你攞得走啦。好，我會努力嘅。講3個你最中意嘅拳手，本地又得，現役又得，退役又得，世界嘅都得。哇！等我諗一諗先，3個我最中意嘅拳手。咁第一個一定要講翻我男朋友先，李俊霖啦，係啦，因為咧其實佢係一個 in-fight 型選手，咁所以我好欣賞佢啲拳咧好重嘅，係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咧，我話我中意嘅拳手係武尊，係即係雖然我係一個 boxer，佢係一個 kickboxer 啦，但係我中意佢個笑容啊，因為咧我覺得佢打對手嘅時候，佢笑住打咧嗰種笑容係我勁中意咯，因為我覺得嗰種笑容係對自己嘅自信啦，咁同埋。其實我覺得作為對手望到你笑到咁咧，其實都有啲驚。即係你諗下，我好大力打你啦，然之後你對住我笑喎，即係嗰種笑好似又會睇唔起我啊！即係好究竟啱啱嗰拳冇勢力咧？咁所以我望到佢嗰種笑容，我就會即係好欣賞呢個拳手係啦。咁第3個我覺得最欣賞嘅拳手咧，咁其實我會覺得係楊曉瑜嘅，因為我覺得拳擊發展其實好少女仔啊。但我欣賞佢咧，其實佢係 World Champ 咯，因為佢擺咗好多心機努力時間去打拳啦。咁同埋我想講就係、其實我以前一直都會睇翻佢啲訓練片段咧，因為我覺得佢拳姿好靚啊。我覺得喺香港女子拳擊佢係啲動作係最靚嘅一個人咯。我暫時覺得香港係冇人係可以夠佢打嘅，咁所以佢係我最欣賞個女拳手。咁楊曉瑜之前嘅師傅都係你而家嘅師傅啦，有冇諗過自己可以變到佢咁樣，甚至乎更勝一籌？我會話我盡我嘅能力咯，因為始終我會覺得我天分咧係爭啲嘅，但我就擺好多心機努力落去，咁希望我有一日可以即係能力可以更勝一籌。除咗瑩瑩啦，即係假設你真係攞咗啦，你之後有香港有冇邊個係想挑戰又或者係想一決高下？我覺得其實我都冇乜特別，因為我覺得香港唔多女仔打拳擊，因為我如果要打，我上年打業餘都好似打過晒。係咁，所以一個榜落一個榜嗰啲咧，哇！但咁呢個難題就係我減磅嘅困難，因為我覺得女子咧，其實我打54公斤嗰年係好難得嘅，因為咧我嗰時係最62公斤減落去嘅。點解我會嗰年減咧？就因為我再上多年減咗落去54之後咧，冇人打。係啦，咁通常女仔咧係嗰啲48啊先會多人嘅。咁所以我就好難得咧54嗰年有得打，咁所以我上年我教練就會叫你減咗落去先啦，咁就上年打咗條腰帶翻嚟咯。係咯，咁所以如果我要再挑戰其他對手，咁通常理論上我就應該係減輕啲啦，因為其實54以上已經冇乜人打啦。係咁，我減輕啲，即係我最多對手就應該48公斤嘅。係咯，咁你高度48有啲難搞喎。係都我見其他館係有1-2個女拳手係可能打開48呢個榜嘅，佢都好高嘅。我都好佩服佢哋可以咁高，因為佢應該我見有個女拳手咧，佢係高過我啦，但係打48之前。我都覺得佢好勁，我都好欣賞佢，因為我覺得哇咁咪即係因為減落去咪好辛苦咯，即係因為我見嗰女仔可能米6尾米7咁樣，但係打48公斤，係咯，跟住我就會覺得我可能就會減磅方面有困難咯，如果打輕啲嘅話。好啦，咁如果不論磅數啦，即係不論磅數嘅話，香港有冇邊個你想試下？其實我會想挑戰下打應該有個女拳手叫做陳顯婷。係啦，咁因為我見佢都有好多條腰帶啦，同埋佢嗰個職業紀錄都好厲害嘅，佢係幾靚㗎。係啊，即係佢冇輸過，仲有 KO 紀錄㗎，我記得。係，我都好想試下，但啱輸咗一場。唔好意思，冇睇。不過佢嘅腰帶都好多，有 WBC 啦，咁啊有好似係 WBF 嘅 World Champion 啦，即係都有好多嘅腰帶咁啊。不過佢就打108。係啊，好輕磅。好似108。如果有機會，你又可以減多少少，佢又增少少，我覺得呢一場比賽都有啲睇頭。係啊，同埋我覺得，因為我都好佩服佢嘅體能，因為我有睇過佢啲比賽片咧，我覺得佢啲體能啊打法都好獨特啊，所以我都想試下，同埋我覺得都真係唔容易打㗎。所以如果有呢個機會都想試下，或者可能不分勝負，咁館內賽可以。即係試下打下都好開心咯。好啊，咁啊試下啦嚇，我睇下，我希望傾唔傾得成呢一場比賽又好啦，表演賽又好啦。如果有機會嘅，其實我都想睇下，始終都係香港嘅其中一個 World Champion，咁啊希望做到啦。仲有冇啲咩特別新聞花邊
搞笑唔開心，搞笑沮喪搞笑就係我打完拳之後，好多男仔 DM 我話好想俾我打咯。嗱，有條件嘅。首先第一步你要買飛入嚟睇咗佢比賽先。如果唔呢樣你都唔支持咧，唔好意思，你連打嘅資格都冇，俾人打嘅資格都冇。OK， 要買飛嘅話DM 翻美琪，OK， 有咁貴買咁貴添嘛，咁佢會打多落力少少嘅。OK，round up 下啦。總之想俾佢打嘅買飛，唔該，有咁貴買咁貴。貴嘅打到你兩拳，平嘅打一拳嘅啫。OK， 咁記住入嚟支持啦。咁多謝美琪啦。